Hello，大家好，呢度係聽住瞓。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有關油麻地嘅猛鬼經歷。件事咧就係陳先生同我分享嘅。呢件事咧都發生咗喺20幾年前嘅啦。當年呢，我就啱啱讀完書出嚟，考咗入一間油麻地嘅酒店度做嘢。我呢，就有位女同事同我好 friend 嘅，係日日返工放工都會一齊嗰種。放工呢就會一齊食下飯，唱下 K 咁。當年呢就啱啱興卡拉 OK 啦，仲會響酒吧唱大堂嗰個年代添。不過呢，我就有我女朋友啦，而呢位女同事呢亦都有佢嘅男朋友，所以呢，我哋只係好好嘅朋友。跟住呢，我哋經常都會有聚會啦。後嚟呢，連佢大佬同埋佢個妹，甚至乎佢大佬嘅女朋友呢，都會一齊嚟聯誼下咁，所以呢，大家都係幾熟嘅。佢大佬呢係當差嘅，而且呢已經係三柴嘅沙展守交通部，本身呢都係騎警，而佢自己呢都係機車嘅發燒友啦。不過呢，佢嘅駕駛態度呢就好小心謹慎，所以呢就從來都未出過意外。點知呢，跟住嗰年大概係96年嘅農曆7月咁上下啦，佢大佬呢有一晚收工揸車返屋企嘅時候呢，就突然之間發生咗意外，響屯門公路連人帶車咁樣衝咗落去一個已經爛晒路障嘅掘路工程嗰度啦，一個地窿，成架機車呢就撞咗落去，着火燒到爛晒添。不過呢，好奇怪，佢大佬呢雖然當場呢撞到胸骨同頸骨碎咗，而且仲係當場死亡啦，但係呢個外表呢係冇咩傷痕。大家呢聽到呢個消息呢都好傷心，而我個女同事同埋佢媽咪啦、妹妹啦，同埋佢大哥嘅女朋友呢都好傷心，悲痛欲絕。跟住呢，就大家睇下有啲咩需要幫手，幫忙處理呢位英年早逝嘅朋友嘅身後事啦。佢女朋友呢一直都表現到好傷心，不過呢，我就發現佢由事發到出殯呢，都好似好怕單獨咁樣面對大哥咁樣。咁補充一點啦，大佬呢同佢女朋友呢已經到咗談婚論嫁嘅地步，甚至乎呢入停屍間見下佢男朋友最後一面呢，都唔肯單獨見下佢遺容添。咁當其時呢，我就以為係女仔細膽啲啫，其實怕都好正常。咁於是隨住時間嘅過去啦，大家呢都慢慢接受咗呢個事實，而重回正常生活啦。不過呢，喺大概事發後半年，大佬呢個女朋友突然之間呢就問我女同事可唔可以借大佬張死亡證俾佢 claim 保險，因為呢，原來大佬呢為咗保障佢女朋友，買咗份高達15萬美金嘅保險，係受益人係佢阿媽之外呢，另外呢都靜雞雞買咗份保額呢，同樣係高達15萬美金嘅保險，受益人呢就係佢女朋友啦。所以呢，而家就要搞賠償。咁佢女朋友呢都話唔要，又話呢出咗賠償之後呢，就俾晒啲錢去大佬個媽咪啦，而佢又呢真情流露咁樣喊晒咁口，所以呢，大家呢都信佢女朋友呢仲係有情有義嘅，連我呢都幫口勸我朋友，呢個呢係佢大哥嘅心願，就幫佢女朋友申請賠償啦。咁於是乎呢單嘢呢就進入咗索償嘅程序啦。就喺呢個時候呢，大佬佢哋一家呢實在太掛住佢啦，又驚佢呢走得太匆忙，有心願未了。咁啱呢，我哋其中一個朋友識得一個問米嘅靈媒，就住喺元朗一條村嗰度，就叫二姑嘅問米婆啦。咁我哋呢就約好咗時間，就聯同埋死者嘅媽咪，我個女同事同埋佢個妹，另外呢仲有我同埋另一個大家都識嘅朋友，同埋大哥嘅女朋友啦，一行6個人就去到呢個地方啦。入到去神壇呢，
呢個二姑個壇就擺咗3碗裝滿米嘅碗喺度啦，而每碗米上面呢都放咗隻鴨蛋。跟住呢，二姑呢就同呢3碗米呢各上一炷香，然之後呢就耷低頭講咗幾分鐘一啲我哋完全聽唔明佢講咩嘅說話啦。跟住呢，當二姑再抬起頭直視我哋嘅時候呢，然之後就開聲講嘢啦。佢雖然呢仲係二姑把聲，但已經係變咗大佬生前講嘢嘅語氣啦。二姑呢係一個元朗嘅原居民啦，佢平時呢講嘢呢都有好重嘅鄉音，而佢講廣東話呢，我哋有陣時都聽唔明添。所以呢，當佢一開口呢係大佬平時講嘢嘅語氣啦，同埋一口純正流利嘅廣東話嘅時候呢，仲會呢好似係大佬生前同我哋傾偈咁樣，中間呢就會講幾句警察術語同英文。由呢一點睇嚟呢，我哋全部人呢都相信二姑呢係請到大佬上嚟啦。咁嘅情形呢，最激動呢莫過於係死者嘅媽咪。佢見到大佬到咗啦，就即刻喺度大喊，捉住呢二姑隻手猛咁話好掛住佢。記得呢最觸動我嘅呢係大佬用二姑隻手去摸佢媽咪塊面。大哥呢就話生死有命，時也命也，因為呢要還冤孽債。原來呢大佬事發當晚呢，佢之前呢處理過一單交通意外而死咗嘅少女鬼魂啦，因為呢覺得大佬對佢好好，幫佢呢搵埋佢屋企人呢就辦埋身後事啦，所以呢就想拉埋佢落去陪佢。大佬呢就話當晚呢佢開到架車呢個車速成80-90公里，佢呢俾鬼揞眼噶，完全呢係睇唔到呢個地窿先至會呢撞爛晒啲路障，再插咗落去呢成8尺深嘅地窿度啦。佢阿媽知道咗之後呢，就更加喊到肝腸寸斷啦。呢個時候呢，阿大佬呢就同埋佢屋企人呢講咗好多淨係佢哋一家人先知道嘅小秘密，當中呢又講咗一啲我同佢之間嘅小秘密啦。事緣呢係唔知道大家仲有冇印象啦，喺好多年前呢，曾經有一隻減肥藥呢係食咗會屙油嘅。當年呢，我減肥食咗呢隻藥，跟住呢就去屋企嗰度 BBQ 啦，點知呢就肚痛，搞到呢佢成個馬桶呢都係深色嘅油。佢呢仲笑我呢小心瀨屎，搞到一褲都係添。而大佬呢今次就同我講啦，肥仔唔好再食屙油丸啦，做多啲運動啦。所以呢，我係絕對相信大佬係真係返咗嚟啦。跟住呢，佢再同佢屋企人講咗一啲家事嘅嘢，交代咗一啲嘢啦。佢阿媽呢都適應咗呢個溝通方式啦。由於呢，原來佢哋上嚟陽間呢只係好短時間，台面個3碗米同埋3隻鴨蛋呢，每裂開一隻呢就代表時間到。3隻鴨蛋都裂晒呢，就代表亡魂就要上路返陰間啦。就喺佢爆到第2隻鴨蛋嘅時候呢，佢阿媽就同佢大佬講話：阿玲，即係大佬個女朋友啦，都嚟咗啊，佢都好掛住你，你有冇咩要同佢講下啊？呢個時候呢，我就見到佢女朋友啦，成頭大汗，手騰腳震咁樣講咗句話：你喺下面好嘛？我好掛住你啊，你想要咩我都燒俾你啦。佢女朋友講嘅時候呢，係一路喊晒口咁噶，即係睇到我哋呢個心都好痛。點知呢，佢男朋友即係大佬嘅亡魂呢，連眼都唔望佢女朋友一眼，同佢阿媽喺度講話：你做咩麻煩人哋嚟啊？我嘅事唔關佢事啊！人哋而家已經有咗另外一個男朋友，仲住埋一齊好耐添啦。呢段說話呢，就由大哥個亡魂講出嚟呢，實在係難以置信啦。我哋呢一齊望住佢個女朋友啦，佢一路呢喊到講唔到嘢，手騰腳震得好厲害。呢個時候呢，大佬先至同佢女朋友講話：我知道呢，你已經有咗第2個男人，仲住埋一齊好耐添。基本上我啱啱過咗頭7呢，你就同佢一齊啦。佢而家呢，仲喺你屋企等緊你返去添。大家呢都好驚訝，點解會咁噶？
呢個時候呢，大佬同我哋啦，包括佢媽咪屋企人講呢，就話我頭七嗰一次呢，就返去睇過佢一次，見到佢哋瞓埋同一張床添。阿田即係大哥女朋友個新男朋友啦，就叫阿田啦，仲俾一本書你打傷咗我，仲趕我走添。呢個時候呢，佢女朋友終於醒起呢，當日佢男朋友死咗之後呢，佢覺得好空虛，好難過。點知呢，就俾一個追咗佢好耐嘅觀音兵，趁佢感情脆弱嘅時候呢，乘虛而入。有一晚半夜呢，突然之間有隻好大嘅蝴蝶飛咗入嚟，講極都唔走，所以呢，一時心急呢，就拍咗隻蝴蝶落地，仲搵本書呢夾住佢掉咗出窗口添。到咗呢個時候呢，大佬受嘅傷呢都唔及個心傷。最後呢，佢就用最後一隻鴨蛋爆裂之前呢，就同佢女朋友講呢，就話呢一個男人呢，只係想要我留俾你嘅保險金賠償。而家呢，你已經變咗心，我留俾你嘅嘢呢係唔可以攞嘅。不過呢，呢一世你始終係我嘅掛念。呢啲保險賠償呢，一成我就會俾你，你自己就好自為之。講明俾你聽，如果你夠膽唔將餘下嗰90%俾翻我媽咪嘅話呢，我可以保證你好快就會落嚟陪我。你自己諗清楚。講完呢句之後呢，第三隻鴨蛋呢就裂埋添。然後呢，二姑呢就回復翻去正常嘅鄉音語氣啦，就話大佬上嚟嘅時候呢，有好大嘅怨氣同殺氣，但係上咗嚟交代咗一切之後呢，就覺得呢一個感覺呢，好多嘢都釋懷咗啦，怨氣同埋殺氣呢都消散咗啦。跟住之後呢，大佬個女朋友呢攞到差唔多成球嘢嘅保險賠償啦，不過呢，佢唔敢唔信守諾言，將90%嘅賠償金呢俾翻大佬嘅媽咪。呢一個呢就係第一個分享。第二個分享，唔知道仲有冇後生聽過大喜呢一樣嘢呢？話說呢，明叔條村呢就有個拜神婆，佢細個嗰陣時呢，成日都有市區嘅人入去元朗揾佢問米。因為明叔呢都冇實際見過係點啦，所以呢都以為係好似睇電視一樣。尤其呢係品姨做問米婆，真係深入民心啊！點解會無啦啦講起大喜呢？因為上一個鬼故呢係有講到關於問米嘅嘢啦，所以呢就講關於大喜嘅故事俾大家聽啦。聽明叔講呢，舊時代中國人好迷信，過年過節啦，紅白二事，一年到晚呢做香燭紙紮都唔使憂嘅。咁喺後生嘅年代啦，應該都好多年前，嗰陣時呢醫學都冇而家咁昌明，所以呢人到咗60歲呢更加係件大事，無論男女呢都要慶祝一番。有一次呢，喺鋪頭嗰度講紙紮公仔啦，突然之間呢，喺門口有個女人就問佢做唔做大喜。當時呢，明叔都唔知咩叫大喜，所以呢就走去問佢師傅，就話出面有個女人喺度問做唔做大喜喎。跟手呢，佢師傅呢就走出嚟應酬個女人啦，叫佢寫低日期、時間、地點，然之後呢就同個女人講話，叫佢放心返去等。咁明叔就問佢師傅咩叫大喜啦，佢呢就話呢一個呢係廣東嘅一個習俗，類似問米一樣嘅，係叫先人呢上嚟陽間嘅一種儀式，多數呢都係出現喺大壽嘅時候先至做，而呢個儀式呢，多數都係由女人做嘅，連佢師傅都未見過由男人做，可能女人屬陰，男人屬陽。咁繼續問落去啦，咁男人唔做得嘅咩？你又接嚟做？點知呢？佢師傅就話係傻仔，我唔識做啫，咁唔代表我唔識人做啊嘛。咁過咗一排啦，有日明叔個師傅呢就話帶佢去見識下咩叫大喜。咁呢，佢就跟師傅去咗灰沙圍附近，見到呢已經好多人喺度食緊盤菜啦，而佢兩師徒呢就坐喺度食。當賓客呢食飽飲醉走晒之後呢，就見到一個女人出現。經佢師傅介紹呢，個女人就叫做眉姨。嗰時眉姨個年紀呢就同師傅差唔多啦，
寒暄咗幾句之後呢，就入正題啦，話帶個徒弟嚟見識下咩叫大喜。咁微姨呢，就話自己准睇，叫佢唔好出聲，跟住呢，就帶埋佢哋去咗主人家嗰度啦。然之後呢，微姨呢，就叫主人家俾生辰八字佢，佢呢，就見到微姨口中念念有詞，而明叔呢，就從未聽過佢講呢啲說話嘅，又唔係圍頭話，又唔係客家話，又唔係廣東話。跟住呢，微姨把聲呢，就由一把女人聲啦，轉為一把好重音嘅男人聲。見佢一輪嘴咁樣同主人家講咗啲嘢，因為當其時呢，佢企得遠，所以呢，好多都聽唔到佢講咩啦。只係呢，聽到一句話就係叫佢呢買多啲田，日後呢，子孫呢就會過得好好。當主人家問晒嘢之後呢，就到佢個仔啦，然之後呢就到個孫啦。但係呢，全部都係冇女人份嘅。咁大家聽完之後就好好奇咁問明叔，咁微姨死咗之後咪冇人做咯？今次呢，就到佢話大家傻仔啦，當然由佢嘅徒弟繼承。然之後呢，我哋又問佢依家仲有冇人要做大喜呢個習俗噶？佢呢，就話已經好少人做啦，喺佢退休之前呢，都有一兩單。而家呢，就一單都冇啦，現代人都唔興做啦。然後呢，就問佢話，如果要做，大家可以揾邊個呢？因為阿輝老豆都差唔多要做大壽啦。嗰陣時，明叔呢，就笑住咁樣同阿輝講話，揾我老婆咪得咯。原來明叔個老婆就係微姨嘅徒弟啦。呢個呢，就係第二個分享，最後一個分享啦。有聽眾呢同我分享話，位於油麻地消防局隔離5層高嘅電話機樓，聽過呢好多位同事講呢嗰度好慢嘅，有陣時呢多嘢做，自己一個留喺 office 嘅時候呢，大概做到夜晚8點幾咗呢就會嚟了。包括呢有啲飲水機嘅吉樽呢會無啦啦飛落地啦，亦都呢會有一啲好似有人大力咁樣掟啲厚文件落台面嘅聲。嗰度呢，夜晚呢都冇人敢入去，有啲呢，當緊急維修夜間嘅同事如果要攞工具嘅話呢，都會喺4樓門口個 locker 嗰度攞，完全唔敢入去。呢個呢，就係最後一個分享啦。咁好多謝大家聽到最後，希望大家鍾意聽我嘅分享啦，多謝晒，拜拜。